家咧係7:21，其實我係啱啱瞓醒嘅啫。前2日咧就旅行翻嚟，琴日咧 day off，所以就休息咗成日。今日咧就要翻學啦。但係今日其實係星期5㗎啦，我想話今日咧又可以休息啦。咁其實今日咧係有2堂嘅，但係因為時間咧疊住咗，咁所以咧我淨係上1堂嘅啫，9點堂。其實我琴晚唔係幾開心啊，我又開唔翻呢個 hard disk 啊！我入邊有好多片都未剪咯，我開唔翻呢個 hard disk 係講緊我上一次同埋再上一次嘅旅行片都冇晒咯。翻學校圖書館睇下有冇電腦可以俾我插 USB 嘅插頭，我又冇晒 data 啦。盧森堡冇 data 係生存到嘅，因為佢有免費 WiFi 啦，但係我未用過嘅。佢有好多地方咧都可以收到大學個 WiFi 啊，我一直都係用嗰個咯。咁就會去拎我張居留證，我而家有呢一張紙啦，咁我會去拎嗰張證。好啦，出門口，好唔開心啊！所以琴日太夜瞓，我今日真係冇心情化妝啊，所以就咁樣先啦。唉，我今日一知道咗我開唔翻個 hard disk 之後，我就喺度喊啦，因為我真係好驚開唔翻啊。雖然我而家係真係開唔翻啦，我希望仲有希望可以開翻。唔緊要，拜拜，出門口見。我前2日翻嚟，發現佢喺度整地咯，呢啲係新整嘅。我明明出咗去1個禮拜啦，我以為自己出咗1個月咯，我中間勁多嘢都唔同晒啦。然後我會嚟呢度買包，或者去第2間超市買。咁我睇下呢度有冇我想食嘅包先。佢有我想食，通常咧我就會買呢一個，同埋會買一個 croissant。然後呢一間咧係平啲嘅。我琴日去完呢一間 coffee shop 度做嘢啊，我唔去 coffee shop 我就做唔到任何嘢啦。我經常性去咯，因為佢都唔平㗎。我琴日飲咗杯 cappuccino， 有幾好飲喎，平時好少飲有奶㗎。車嚟到啱啱好啊！一嚟到就有車啦，唔知入唔入得㗎啦。咁先進嘅，阿尚應該一陣間會開晒呢啲窗。我諗坐喺度先。原來轉咗時間，轉咗做10點。唉，我仲要咁早起身啦，我仲諗緊冇可能一個人都冇。唔緊要，我又喺度等1個鐘，可以剪下片都 OK 嘅。我已經剪到好攰啊，真係好眼瞓，然後水都差唔多飲完，所以出去斟水。To me something about the exam. Yes. What was your question about? But it's not hard. Really? Everyone passes. Okay, that's good.之前一直唔見咗個學生證，然後最後揾得翻咯，竟然都勁神奇咯成件事。呢度有沙律，要拎水果。
就係牛肉呢一劈唔知咩嚟㗎，但係我想試下。跟住薯條啦，跟住呢塊嘢咧係唔使錢嘅，成個餐咧係3.7，通常都係3.7嘅。如果係食牛扒嗰啲咧，只係4.2定唔知4點幾咁樣，加呢一個咧就加5毫子。咁所以我而家呢一餐咧係4.2歐。你試下呢個皮嘅係咩？應該係咖喱粉，應該唔係排啲人。啲肉係最好放，都幾好食。然之後咧就攞2塊一齊食。我呢邊啲水果冇咁新鮮。可以彈喎，但係我唔識啊！死啦，係點㗎？唔係，咦係點㗎？唉，唔記得。而家咧，我會搭一個站去圖書館睇下我個 hard disk 係咪真係唔 work 先。好得意啊！原來咧佢唔可以拎袋入去咯，你咁樣拎住，然後拎個籃。要呢一度行上去張相啊！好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太醜樣啦！我想講我嚟影嗰日咧係超級攰啦，跟住我唔記得咗化妝，太醜樣啦真係。但係終於拎到呢張嘢啦，雖然我都差唔多要走啦，真係返屋企啊！終於可以。架車又嚟咗啦，好慘啊！我又趕唔切上架車啦，唉。我又去咗呢間鋪頭買咗呢一個，我琴日又係食呢個，今日又係食呢個。嗰度有隻嘢咯，唔知係出面定入面啊？首先我拎咗呢袋衫去洗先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淨係我去旅行嗰啲衫嘅啫。洗衣機咧係唔會準時嘅，我每次都要落幾轉佢先得咯，咁所以我就計2個鐘。有3個膠樽。原來個地下又有多個膠樽，唉，放咗喺度先。啱啱咧搬咗個吸塵機過嚟，先開窗，差啲又冇開窗。我有太多片未剪啦，所以咧我都唔知自己有冇講過。我買咗呢一個嘢嚟拖地。不過算啦，嗰啲片都唔知攞唔攞得翻。冇抌呢一個樽嘢，我發現可以有用啊。因為間房好細啦，所以唔需要用太多，決定倒喺呢個樽入面。咁樣咧就已經稀釋咗啦。唉，我想講咧，我唔記得咗攞呢個褸去洗啦，唉。呢個泵水龍頭呢個位咧，執咗買呢一個嚟整一整。啊，好攰啦，我已經快速執埋呢一度，跟住攞去洗呢一啲，好乾淨啊！而家個廚房，因為逢禮拜5咧就會有人嚟清潔，所以佢啱啱清潔完。洗埋我今日最後一樣嘢就係呢一個啦。其實係唔應該擺過夜嘅，琴日搞嗰個 hard disk，搞到凌晨1、2點，跟住我就費事出嚟洗碗。我最
最近咧都好中意呢一個水果，我仲買咗呢一嚿嘢咧嚟整冰，我覺得佢好靚啊，白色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佢唔加冰咧，會有少少苦咯，係有啲太多冰咯，唔想覺得。要飲好多，就整咗呢一個嘢飲，雖然有好多冰，跟住等佢慢慢溶咯。仲有呢個喺比利時買嘅朱古力，隻狗好重啊！原來而家要食，真係好飲啊！我之前會加啲茶落去，變咗果茶，但係就覺得就咁飲都好飲。啲衫咧仲有1個鐘先可以換做乾洗，而家咧我就要剪片。當當而家剪緊比利時嘅 vlog， 不過得1日㗎咋，咁所以就係咯，我會努力啲剪㗎。我已經換咗嚟乾衣啦，咁樣睇咧好似勁少衫咁咯。通常咧都係用呢一個咯，咁呢度就1個半鐘，冰分半鐘。我而家喺度打緊字幕啊，好需要時間嘅一個步驟啊，係有啲香嘅，但我驚太乾啦。呢個就我琴日煮嘅意粉。個半鐘之後就要落去拎翻啲衫啦。呢個係我買嘅 hand cream 啦，然後又係呢一個水果，又買咗呢一個蠟燭啦。但係我發現自己冇買火機啦，咁所以用唔到。但係咧呢一個咧又係呢一隻水果啦。日落啦要，已經差唔多10點鐘啦，跟住啱啱部手機咧就響咗啦，咁即係我差唔多要落去拎翻我啲衫上嚟啦。我啱啱終於將我200個 caption 咧，終於寫好晒啦，然之後而家咧就要用 AI 幫我去 translate 做英文，希望我今日可以搞掂。然後下一段片我都唔知剪邊段咯，因為我個 hard disk 冇咗嘛，我冇得跟翻時間咁樣剪。咁因為我唔知自己會剪片剪到幾點啦，咁所以呢段片呢，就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啦。但係呢，其實我諗住沖完涼之後呢，應該要處理一下我嘅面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去完旅行之後呢，應該日日化妝啦，我塊面呢就唔係幾好啦。但我想講呢，一拎咗勁多嘢過嚟。一陣間咧真係 full mask就同大家講啦，因為如果我剪片剪到太夜咧，通常我都唔會搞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